呢排趁住 Spring Break 咧，身邊好多朋友咧都一家大細咁樣去滑雪旅行喎。有啲係去歐洲，有啲係去日本。今次我哋去呢個目的地，唔知你又有冇考慮過啦？嗱 ，Silver Star 咧就係喺我哋 BC 省嘅內陸啦，叫做一個 Vernon 嘅一個市。咁咧其實都係喺 Kelowna 啊、Kamloops 啊附近噶啦。喺 Vancouver 揸過去咧，大概就係5個鐘頭多少少啦。咁其實咧上山嗰條路咧就真係好好揸噶，比起咧甚至乎咧我哋嗰啲 Cypress 啊、Seymour 咧都仲容易揸啲。最難搞咧其實都係經過 Coquihalla 嗰一段噶啦。咁啊〜今次咧都 OK 嘅，唔係好大雪。如果係大雪嘅話咧，咁大家就要小心啦，一定要有雪胎先得。因為我哋咧就貪平嘅，所以今次租咗嗰間酒店咧，同個 main village 咧就隔咗一個大嘅 parking lot 嘅，好勉強咁講啦，都叫做有 ski in ski out 嘅，但係咧都要行一段路啦。一入門口呢度咧，就擺晒你啲 ski 啊嗰啲 gear 喺度啦。哇，吸塵機都有咁搞笑嘅。門口另外一邊咧就有個 full kitchen， 水就冇㗎，我哋自己帶嚟嘅啫。廚房過嚟咧，仲有飯廳客廳，睇下出邊個景得唔得嘅先。房就有2個，呢邊呢個咧套房嚟㗎喎。可以行返出廳㗎喎。過嚟呢邊咧，仲有另外一間睡房。呢度依稀見到 chairlift 喎。其實咧，純粹講作雪山嘅數據咧 ，Silver Star 咧一啲都唔會輸俾 Big White 或者係 Sun Peaks 嘅。但係講嗰個 village 嘅規模咧，啲酒店嘅大細咧，一定咧就會輸俾 Big White 或者 Sun Peaks 好多啦。見到呢度啱啱有間 ski shop 咧大減價喎，佢就話 50% off， 不過咧有啲 item 就唔夠 50% 嘅。我喺裏邊咧就揾到呢支 rub on 嘅 wax， 佢就俾咗個6折俾我，17個幾嘅。呢度咧就係 Snow School 嘅集合地點啦，而佢嘅對面咧就係有個 Silver Star 嘅 trail map。如果你第一次嚟唔熟地頭嘅話咧，每一朝9點半咧可以喺呢度等嗰啲 mountain host 嘅，佢哋咧就會免費咧帶你去行一轉呢個山。根據你唔同嘅 skill level 咧，佢都會介紹一啲咧適合你去滑嘅 run 嘅喎。嗱，見到呢間 Bulldog 酒店隔離呢度咧，就係可以 scan 你個 QR code 攞 ticket 㗎啦。嗱，如果你現場嚟到先至買嘅話咧，起碼都要貴咗20%嘅喎。
其實 Silver Star 大部分啲 run 咧都係集中咗喺座山嘅正面同埋上半段嘅，又係類似新 Peaks 同 Big White 咁啦。佢咧又係啲 chairlift 咧，好似喺隔離咧平衡咁樣兩座嘅喎，一個咧就係 gondola，一個咧就係可以載到6個人嘅 chairlift。根據啲 local 嘅介紹咧，最佳嘅 warm up run 咧就係呢個叫做 Big Dipper。咁另外咧喺 gondola 出嚟轉左手邊咧，就有一個叫 Christmas Bowl 嘅 area 喎。咁當日嚟講咧，呢一個 area 應該都係算係比較多 powder 啲嘅啦。其實咧 front side 呢個下半山咧都有好多好嘢玩嘅喎。對於我哋滑樹林嘅初學者嚟講咧，呢一個區域咧就好啱玩嘅，全部都係一啲 BB 班嘅 tree run。Silver Star 山上邊咧，其實就冇餐廳嘅，都係要落翻去個 base 嗰度咧，先至有咖啡嘅。其實咧，大家睇下嗰啲咖啡嗰個規模啦，同埋個 rental 就知道咧，其實佢應該遊客量咧就絕對冇 Big White 或者新 Peaks 咁多噶啦。Silver Star 最有挑戰性、最多 double black 嘅一個山咧，就係喺佢嗰個後山啊，叫 Backside。不過咧，你由其他個 chairlift 嗰度要駁翻過嚟呢個 backside 咧，就要經過一條好長嘅 cat track 嘅喎。咁啊，如果 snowboarder 咧有少少麻煩。呢條係咪閂咗啫？
其實咧喺我哋住嗰間 Firelight Lodge 嘅附近咧，仲有一個 park 嘅喎。咁呢個 park 咧，仲要咧係有一個 quad chair 咧，特別係 serve 佢嘅。除咗滑雪之外，當然仲有好多其他嘢玩啦。咁啊，一般嘅 tubing 啊，一定有噶啦。咁另外咧，呢度仲有一個 ice skating pond，好多細蚊仔喺度玩噶喎。仲有一個咧，專俾細蚊仔玩嘅 snowmobile park。雖然就細規模啲，不過咧 Silver Star 咧都有一個咧小朋友嘅專用學習區嘅，亦都有呢個摩氈嘅喎。其實上兩個雪季咧，我都分別有去過 Sun Peaks 啦，同埋 Big White 呢兩座山噶啦。嗰兩條片咧，我都會擺翻喺下邊 description 嗰度咧，俾大家參考下嘅。另外咧，我都搜集咗咧三座山嘅一啲數據咧，做咗一個總表，俾大家咧比較下、參考下。單從數據咧，大家都睇到啦，其實咧以規模計咧，三座山其實都差唔多嘅啫。如果以我個人今次去到 Silver Star 嘅經驗嚟到睇咧，我就覺得咧，相比起 Big White 同埋 Sun Peaks 咧，Silver Star 係比較少一啲咧闊而長嘅 green run 嘅，我就覺得咧你起碼咧都滑到一啲 blue run 啦，或者簡單嘅 blue run 啦，咁先至享受到 Silver Star。如果唔係嘅話咧，你都係去 Sun Peaks 或者 Big White 咧會好玩啲嘅。另外咧，酒店啊、fine dining 啊或者 après ski 呢啲咁樣嘅娛樂項目咧，喺 Silver Star 咧亦都係相對係比較缺乏啲嘅。不過咧話得説回來喎。因為咧 Silver Star 其實咧好近市區嗰個 Vernon 市啊，咁所以咧其實咧你又未必需要一定要住翻喺個 village 嗰度嘅，而且咧上山路段咧就比較容易揸啲，所以咧我覺得咧如果你住喺 Vernon 咧，租啲平嘅酒店，又近一啲餐廳食肆啊咁樣，跟住咧揸20零分鐘已經可以上到 Silver Star，咁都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嚟嘅喎。好啦，我相信大家咧都有唔少人咧都有去過 Big White Sun Peaks 噶啦，唔知你哋睇完之後又會有咩嘅選擇呢？究竟係 Big White 好啲啊，Sun Peaks 好啲啊，定係你覺得今次介紹嘅 Silver Star 值得去呢？不妨喺下邊留言喎。琴日咧有網友留言咧話叫我開翻個 Patreon 喎，咁我自問咧而家啲片咧都未去到呢個 level，但求大家睇完擺翻低個 like。俾個 comment 我，俾啲精神上嘅支持咧，我已經好滿意、好開心噶啦。好啦，今日條片就差唔多咯，不過咧我個雪櫃仲未完噶，仲會有好多片出噶，大家就密切留意咯。拜拜。